係啊，咁你走咗山啊？我就本身都唔想講嘅，我忍唔住。你講啊。見到你直播，我要入嚟講啊。咁你自己係搖下搖下嘅，你今日搖到識佢嘅，定係幾時搖到識佢嘅？早幾日搖到識㗎。你係傾咗一段時間㗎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幾日啫。佢有冇佢有冇曖昧嘅嘢㗎？多謝晒你啊，苦樂人生。佢有冇講曖昧嘢先呢幾日？冇喎。冇曖昧嘢嘅。佢就話帶我去睇嗰啲咩過年嗰啲氣氛啊。過年嘅氣氛會去小樹林嘅咩？冇啊，佢經過好多地方咯。咁你都唔使去咁遙遠嘅，你去市區就得啫。你去山卡拉好危險㗎。咁你話打落去啊？一路去一路嚇？一路。你唔好開擴音啦，好心你。一路去咁佢開嗰啲電車咧，係你坐喺後邊，佢坐喺前邊係咪？我坐喺後邊，佢坐喺前邊咯。佢有冇煞掣啊？佢開得慢啊。有冇經常煞掣？入咗嗰度，入咗嗰度山卡拉入咗嗰度，有啲轉彎嗰度。我話你做咩車嚟車我去嗰度嘅？我話我唔去啊。一路去咗半個鐘頭左右啩。哇！我話咁遠嘅，你咪話邊度咩？我話你咁耐都冇放我落嚟嘅，仲未到咩？佢話去個檔口啊，去個檔口啊。我話做咩咁遠㗎？咁你冇理由㗎，去個檔口。佢上車嗰陣時，佢又冇其他啲動作喎。咁佢話去個檔口嘅話，佢冇理由入村㗎，個檔口。佢跟嗰啲村嗰啲塞車啊嘛。咁你去到村咁我見到你全部森林嚟嘅喎。即係佢去到村嗰度入邊就有好多山嘅，轉咗好多，轉咗差唔多成個鐘頭。我話咁樣嘅，肯定有警棍，我心諗。轉咗成個鐘啦，咁你佢有冇急剎嘅咧？車下，多謝日月同輝。冇急剎。有冇同你傾偈啊？有啊，佢仲問我以前做咩㗎，好正常喎。咁就係咁傾。你知唔知佢結咗婚未㗎？佢話離咗婚10年啦喎。佢就係咁樣講，佢話佢想揾一個。唔知睇下大家啱唔啱？佢又話請我去佢檔口嗰度做頭髮，請我做頭髮嘅話，食完嘢就去做頭髮。我以為真噶嘛，識咗佢。咁即係真係要食嘢嘅，諗住咁有冇去請你食嘢啊？冇啊！佢話到佢檔口嗰度先煮飯買嘢翻去。唔係咁陰毒嘅，你第一次見面你行出去食嘢，走翻去檔口煮飯啊？你遇到嘅都係渣男嚟嘅，我同你講，我真係唔明白你點解咁單純嘅，你一啲都唔勢利。多謝卓生。呢個人成日話我姣就姣，我姣乜嘢咯？我男朋友又冇。我都冇有話你姣，我真係話俾你知。喺嗰度一味喺度打嗰啲嘢出嚟，你知道咩事咩姣咩？你冇有聽佢講，你聽我講。我10年都冇都係對住一個男人，我都冇出去偷過食。你又知道人哋姣，你亂閪講嘢做咩咯？你冇有你佢。滾啊！你冇有你佢。你都知道人哋過得幾辛苦姣咩咯？你冇有你佢，你就係單純咯。你遇到嗰啲男人咧，都係想佔你便宜嘅。你都冇知道人哋嘅遭遇，你知道我咩回事咩？你冇有聽佢講，你都冇知道人哋幾閪慘過到。我一個人對住一個男人成10年，你得咪咯？我對住一個人成10年，我都冇去出去咩過。我明白，人哋唔係講，我哋唔好講佢，我就係講嗰個男嘅。你第一時間我同你講，你第一時間佢講到去到佢講我就。去到你檔口食嘢咧，佢就有問題噶啦。我同你講，即係我諗住去到佢檔口食嘢，食完嘢日光又白嘛。如果夜晚我冇會去噶咯，嗬？唔係，你應該係去出邊食咗嘢，然之後佢發個定位，你知道佢個定位，然之後咧你諗過唔係嗰啲山卡卡，你先好去。冇係啊，都講出邊大馬路嗰啲塞車咯。佢話咁啊係啊，真係塞車噶。我尋日喺茂名塞到我半死，食咗餐年嚟。咁咪就係咯。所以咁你後尾佢嗰個人咧就車嚟車去兜嚟兜去，兜咗成個鐘。係咯，兜咗成個鐘。咁你去到嗰度，我就傻閪閪，我就指嗰啲話嗰啲咩樹嚟噶，好多人噶，嗰條街好多人噶。我就指佢話嗰啲咩樹嚟噶。我話嗰啲咩果嚟噶，佢係果嚟嘅。跟住佢又開入去，跟住我話你帶我入嚟呢度做乜嘢啊？我話我走啦。我走啦。佢話佢俾我走啊，佢冇拖住我喎，冇拖住我。跟住我諗下，可能我係咁壞嘛，睇見你嘅衰人樣。好肥係咪？好肥嘅嘛個肥公。嗰個嘅，跟住我話跟住佢又話嗌我上車，我去啦，嗰度又打唔到車，我心諗佢話去嗰個地方嗰個鎮啊嘛，差唔多到啦，我又知道應該係差唔多到，我睇箭頭啊嘛。跟住我又上車，跟住佢又坐咗10幾個鐘。
十唔係十幾分鐘，十幾分鐘，啊十幾分鐘之後咧，又未到，跟住田洞嗰度有啲人喺嗰度做田嗰啲農活啊嘛，佢就想攞嗰部電動車去山卡拉，即係有樹嘅，好高嗰啲樹嘅，入邊又有墳喎，我嚇到我腳都軟晒，我屌佢老屎閪啊！我話點解我會遇到咁樣嘅事嘅？我屌你佢老味！你唔好屌嚟屌去，唔好咁風鳩就喎，即係佢車咗你去山卡卡嗰度啊？係啊，即係啱啱轉彎啊，跟住我就諗到下唔對路咯，我話我落車，我話你停唔停車啊？我話你再唔停車，我即時報警咯喎！我就叫慢慢開，嘣聲我就跳落嚟。咁跳咗落嚟咧？跳落嚟我咪嘣嘣聲，我話你咪搞我啊！我一邊喊啊嘛，我戴住個口罩，我話你咪搞我啊！好大塵啊嘛，我話你咪搞我啊！我好正經㗎，我話我報警啊！跟住我就叫救命，我就跑出嚟田洞嗰度有啲人喺嗰度做嘢嘛，佢冇咁追我喎。哦，佢一開始有冇追你㗎？冇追啊！佢有冇話要同你做啲乜嘢㗎？佢又冇講。佢冇講，但係佢就屈咗你去啲山卡卡嘅地方，佢就想對你意圖不軌，但係你誤會咗人哋啊？冇係㗎，唔係佢係鹹濕佬嚟㗎，應該係佢話後尾我就一路行，我一路講，我話你冇一陣，佢話你怕我食咗你咩？但係而家咩年代啊？就咁樣講咯。跟住我話咁你話呢個咩年代？但係佢都冇對你圖謀不軌㗎，你係咪誤會咗人哋啊？唔係咩年代，我話聽人哋講啊，之前啊啲睇嗰啲新聞啊，咩事都有啊，我話又奸又殺咁樣講，我咁樣講，佢話咦邊個有嗰啲事啊？跟住佢話係啊，我搞。因為話主播呃人啊，抖音2014年就下架微信姚某姚又搖出嚟啊！你都戇居嘅呢個 P 二。跟住佢就話你係咪喺微某信嗰度搖一搖㗎？定喺邊度搖啊？喺微咯。你話我昆你嘅，你就昆你啦 P 二，哎呀你講啊。然之後咧？然之後就識得佢咯。我都話俾你知咯，咁當時佢係冇對你圖謀不軌嘅，係你自己諗多咗，覺得人哋對你圖謀不軌啫，可能真係路途遙遠啫。係真嘅鹹濕佬㗎。但係佢手機冇搖一搖嘅喎，人哋話係附近人家㗎，唔係搖一搖啊。附近人家唔好意思，我講錯咗，係我問題嚇。我問題啊，附近人家，唔好意思啊，對唔住啊。附近人家係因為嗰個我去洗頭，年尾嗰陣時我去洗頭，我染髮嗰個人同我講，佢話喺附近人識得個，佢又離咗婚嘅，佢有兩個仔，佢又嫁得個未結過婚嘅一個男嘅，佢話對佢好好，對佢兩個仔年紀咯，好靚仔個，佢仲俾個相片我睇，佢話你可以，佢之前就話佢介紹邊個識，介紹個男嘅邊個識，我話我又離咗婚嘅喎，之前你好啊，呢個成功廣告。唔好意思啊，呢個祖兒，我講錯係我問題啊，係附近人啊，唔好意思吓。得咯，而家最緊要個靚女上嚟係點樣個？冇啊，佢可能呻下嘅啫，因為佢行咗3個鐘先翻到出嚟啊，翻到出嚟鎮區啊，市區啊。哦，喺鎮啊，我等車等好耐都冇人搭我嘛，即係喺入邊都叫唔到車嘅，而家過年啊嘛，我都係入手嗌咗2個摩托開電動車嘅搭我。好在佢2個好人，然後又搭咗一段路係小車嘅嗰個人搭我。哦，冇事咪好咯。咁而家冇事，咁咪有點樣同阿小婉姐姐點樣講？呻下咯，可能就係呻下咯，係咪？係啊，呻下咯，我諗住鬼都怕啦，真係嗰個女嘅，佢咁樣講，佢話即係喺嗰啲附近人可以識到個老公咁好對佢咁，我咪試下咯，喺附近人睇下識唔識得到咯。哎喲，識得嗰啲咁嘅垃圾。咁所以你自己要小心啲啊，知唔知啊，姐姐？係啊，有3個人搭我喎，有2個電動車嘅搭我，有1個小車嘅搭我。佢話冇啱路啦，我冇去啦，冇去其他啦。佢又冇問我咩事，佢就搭我出嚟。我話好啦，多謝晒咁樣。後尾翻嚟我就自己。但係佢車你嗰陣時，佢冇話俾你聽去邊嘅咩？你冇地圖講啊，講去邊度啊？唔係啊，佢話車你去邊嗰陣時，佢冇話去邊咁樣，你冇睇地圖話去邊嘅咩？冇使地圖噶，我知道地方噶嘛。唉，算啦，呢件事過去咗啦，我哋分享下一個故事啦。佢如果取消咗個賬號，即係肯定有問題噶啦。佢驚死啊嘛，個伯父。係咯。唉，佢話而家咩年代啊？邊個啊？都係自己大家你情我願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係冇係，佢話冇呢啲咁嘅事。佢仲咁樣講喺嗰部車嗰度仲咁樣講。佢話而家咩年代啊？如果係人哋要而家冇人會要你個命噶啦。佢話。
哦，咁要咩啊？即係佢意思有好多監控嗰啲係嘛？佢就話如果人哋要你咩嘅咧，你就俾佢係啦，咁樣講喎，仲要。哇，咁啊，咁跟住我俾咗佢，梗係冇啦，你都戇居啊，你都。即係佢意思話呢個姐姐，即係大家明啊，即係侮辱呢個姐姐係嘛？落去啦，唔好講呢個問題啦，唉，我連咪啦，好唔好？呢個成鐘係咪俊仔？好啦。好，你話事咪嚇到死啊真係。好好好。